期嘅教育，所以咧呢隻老虎乸係你教出嚟嘅。OK， 點樣對佢好啲？嗱，好易嘅啫，夜晚揾個時候適合嘅，抱住佢條腰。我知以前佢係38啦嚇，係嘛？有36咁啦，即係你手落去跟住嫁咗俾你之後嘅38，你可以你炸地落住咧，你炸地落住啦嚇，炸地落住啊！以前攬得晒，依家攬唔晒啦，即係又食到嘢啦嚇，冇餓到啦嚇，攬住佢嚇。你嘅下巴如果你夠高，你嘅下巴要晾喺個膊頭嗰度，咁晾住嚇，晾住，輕輕同佢講嘢，輕輕。你唔得好疏烈嘅聲啊，唔得一疏烈得好實啊，要放虛啲，嗰啲 A 出嚟啊，嗰啲空氣出嚟。老婆，我諗到嗰陣得㗎。娶咗你之後，你加入我嘅世界，我覺得我真係一個好幸福嘅男人。哇！當佢聽到咁嘅説話嘅時候啊，我幫你講，隔夜仇冇晒，爭嗰啲錢都唔使還啊！